大家有冇諗過，你終於可以退休啦，辛辛苦苦做咗一世儲埋嘅錢呢，可以去多啲旅行啊，環遊世界，陪下屋企人，享受下天倫之樂。點知到你真係使你退休嘅錢嘅時候呢，原來先至發覺政府係可以打你3成、4成甚至乎5成嘅稅，令到你使嘅錢呢大打折扣啦。唔使擔心，有一個簡單嘅策略係可以幫到你哋嘅。想知道呢個策略係啲乜嘢？繼續睇埋呢條片啦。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每個月啦。點解要揀呢個方案咧？因為其實如果每個月都有定期有啲錢可以搣下嘅話，都幾好。咁同埋錢係使唔晒嘅，咁冇話即係如果去到最大嘅情況之下先去使嘅時候，反而有時候可能搣使得好耐，咁啊逐個月搣下咁幾好啊。每個月拎少少咯，應該係。點解咧？可唔可以講下？因為咁你唔係淨係退休有嗰個使費㗎嘛，即係其實而家開始每個月都有嗰個使費。咁每個月拎少少，同埋佢又可以繼續滾大嘅，咁就何樂而不為。即係叫做有一個 pool， 我自己扣就唔使我成日都要一出糧就可以月光族咁樣咯。哇！多謝我哋嘅特派員，啱啱幫我哋做咗個街訪。原來咧，大部分嘅市民咧，佢哋退休嘅時候咧，都係想自己嚿錢咧又有得增長啦，又可以攞到個定期嘅收入啦，仲可以慳得到稅添㗎喎 Kinson。係啊，所以你喺加拿大嘅稅階嚟講咧，其實你收入越高嘅時候咧，你俾嘅稅咧就會越多㗎啦。咁其實你一生人咧好辛苦咁樣去儲啲錢，諗住退休嘅時候咧，你都可能會跌入一個好高嘅稅階裏邊嘅喎。不過如果你識得點樣去掌握到加拿大呢個稅務遊戲嘅時候咧，就有機會去減少好多上面稅務嘅問題啦，亦都係咧絕對合法咁避稅嘅。所以我今日嘅影片裏邊咧有幾個要點嘅喎 Emma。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加拿大嘅稅制啦，同埋退休嘅時候有啲咩收入來源同埋投資嘅方案啦，同埋最緊要嘅咧就係退休收入慳稅嘅大揭秘啦。嗱 Emma， 我哋簡單用個例子啊。嗱，如果我哋以係自己住喺 BC 省為例嘅時候，如果你今日係有10萬蚊收入嘅時候咧，你兩個聯邦同埋省嘅收入稅加埋咧就要俾大概2萬蚊左右。咁即係差唔多個 marginal tax rate 就大概31%啦。如果你今日你個收入係去到 double 嘅，係去到20萬，你嘅稅咧加埋要俾咧就係6萬蚊㗎咯喎。咁咧其實個 marginal tax rate 咧就變咗接近46%㗎啦。咁你雖然就話我嘅收入係 double， 但係其實你俾嘅稅咧係唔止係 double 喎。喺呢個情形嚟講咧係爭3倍㗎咯。所以就係話你喺 BC 省或者加拿大裏邊，你賺嘅錢越多，其實你稅咧就要俾越多㗎喎。嗱，喺我哋退休嘅時候咧，通常咧就會有3大嘅收入來源㗎。第一咧就係呢一個政府嘅計劃啦，例如 CPP、OAS 等等。如果報嘅收入比較低嘅話咧，就會有埋呢一個嘅 GIS 添啦。咁亦都會有呢一個僱主退休基金計劃啦，呢個 Group Pension 嘅。咁同埋亦都有咧就係個人嘅註冊帳戶啦，有 TFSA 啊、RRSP 啊、RRIF 啊等等。咁其實呢啲收入加埋喺我哋退休嘅時候咧，都可以有一啲稅務嘅問題嘅喎。正如好似頭先 Kinson 講過啦，譬如話，如果我有10萬蚊嘅收入嘅時候，我哋就會喺一個31% 嘅稅階裏邊啦。如果有20萬嘅收入嘅時候咧，就會去到呢一個接近46% 嘅稅階。咁要打嘅稅咧，其實都幾多下嘅喎。咁喺我退休嘅時候，如果我個稅階係去到30%，我攞多1萬出嚟，就會交咗3000蚊嘅稅啦，同埋咧佢亦都損失咗呢個增值嘅能力。所以 Emma 啊，頭先你講完即係以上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退休收入嘅時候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話加埋咧係有機會跌落一個好高嘅稅率裏邊。其實攞出嚟嘅時候咧，有機會咧係影響咗佢增長啦，亦都會好快咁用完裏邊啲錢㗎喎。咁 Emma 啊，頭先你講完一般喺加拿大住咗一段時間，有啲基本嘅退休嘅收入啦。咁譬如話，我哋亦都可以自製一啲退休嘅收入㗎喎。譬如話，如果有啲人就係話好似呢幾年咧，其實嘅利息咧係比較高，佢哋中意會擺喺嘅 GIC 裏邊嘅。咁譬如我用呢幾個月為例啦，可能一般 GIC 咧都攞到5% 左右。
咁你聽起嚟咧就話哇，好似都幾好喎，因為其實5% 真係冇乜風險噶嘛。但係咧，其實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其實你諗下點解 GIC 又會俾到你咁高？因為其實個 interest rate 咧係根據個 inflation 咧係幾多，通貨膨脹係幾多。咁所以其實你今日係冇咁高嘅通貨膨脹嘅時候咧，佢係唔會俾到咁高嘅利息俾你。咁所以其實你今日話睇嚟好似話5% 係好高咁樣，其實實際你嘅錢係追唔到嘅通貨膨脹。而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今日咧你喺 GIC 裏面嘅利息收入咧，其實係100% 係當係你嘅 income， 亦都要打足稅嘅喎。即係話如果今日你有10萬喺裏邊嘅時候，咁你有5%，咁啊賺5000蚊啦。如果你係去到喺 BC3為例，你最高嘅稅階嚟講嘅時候咧，你係基本上差唔多係冇咗一半。咁即係話，如果今日佢俾5%你，其實實際你得2.5% 嘅啫。咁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好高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可以話投資物業啦，攞一嚿錢出去投資物業啦，就我覺得會有少少着數嘅喺稅務上邊嚟講。咁其實佢着數喺邊度咧？因為咧，你到時譬如如果投資物業你賺到錢嘅時候咧，賣咗嘅時候咧，其實佢一半賺到嘅錢咧，先至當係你嘅收入嘅啫。因為咧，佢賺到嘅錢咧，就係 fall into一個叫 capital gain 嗰種稅務條例裏邊。即係話嗱，我簡單為止用一個為例啦。如果今日你買個投資物業翻嚟100萬嘅時候，到你今日賣翻出去嘅時候係150萬嘅時候，咁你賺咗50萬啦。但係呢50萬就唔需要全部打稅嘅，係25萬先至當係你個收入嘅啫。因為50萬嘅一半先當係你收入啊嘛。咁你諗下啦，BC 省如果你賺25萬嚟講咧，其實你又差唔多去到最高嘅稅階嗰度噶啦。咁即係話你都要俾差唔多12萬幾嘅稅咯。咁呢個稅係幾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就係話，如果咧大家都會記翻起嘅時候，其實舊年嘅樓市咧係會比較立少少嘅。咁如果譬如話今日我手頭緊嘅時候咧，其實我擲住咗呢個物業咧，有時唔係話我想即刻賣咧，都係會賣到呢個物業出嚟嘅。咁所以佢嘅流動性咧就未必會好高啦。咁可能有啲朋友話啦，咁我唔買物業啦，或者會擲叫咁大嚿錢喺度，咁不如我買下股票啦。OK。嗱，咁股票咧，我又覺得佢有咩好處咧？其實佢流動性都係可以好大嘅。另外咧就係話佢個稅咧，我亦都會覺得係比較着數，因為亦都係買賣嘅時候咧，係當係一個 capital gain 呢個地方裏邊。但係其實買股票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咧個風險係比較高啲，因為好多時如果我哋就買股票嘅時候咧，我哋講下係買單一個股票，同埋咧好多時咧股票嘅上落咧係靠好多突然之間出嚟嘅消息嘅。嗱，譬如講緊呢1-2年，其實最多嘅消息係啲乜嘢咧？其實我發覺股票市場咧突然之間會上升落係好大嘅時候咧，係可能講緊美國或者加拿大講緊嗰個生產個率啊，或者係就業數據啊，或者加唔加息啊，亦都會影響突然之間個市係會好快咁樣上落。咁有時我覺得就話，如果我真係想喺股票市場裏面賺到錢嘅時候咧，我真係需要其實坐喺個電腦前邊，去每日去睇住。咁我會覺得呢樣嘢對我嚟講又好似會好大壓力咁樣，因為我真係每日要追住嘛。同埋有時我真係未必會做得切，我自己覺得真係未必每一個人都有可能坐喺個電腦前邊啦。咁第4樣嘢咧就係話，咁我如果我今日講翻睇第2樣啦，咁我買咗一個投資物業啦，亦都未必會掉喺度噶嘛，就咁。咁我係可能都會出去收租啦。咁嗱，其實收租咧，咁我哋要講翻個稅項先啦。其實稅項咧，其實咧就會當係佢收租嘅時候咧，個錢咧就會當係100% 嘅 interest income，即係話你收嘅錢咧係全部都係要我哋當作收入嘅。咁但係當然啦，收租物業咧有個好處啦。嗱，如果譬如話收租物業嘅時候，其實你可以好多嘅支出咧，其實你都係可以我嚟扣翻稅嘅。嗱，譬如話你收租物業借錢翻嚟嘅利息啦，管理費啊，或者如果你今日係請一個人收租嘅時候咧，你嗰啲錢咧。請佢翻嚟做嘢嘅時候，啲錢係其實係可以全部我哋去抵稅翻或者 write off 翻嘅。但係如果要計翻條數嘅時候咧，其實而家啲物業咁貴啦，我哋加埋所有嘢嘅時候咧，或者未必有個正增長，可能搞晒所有嘢嘅時候咧係一個負增長喎。嗱，呢個我只係講緊係一個錢銀上面嘅啫。我哋亦都未必諗到就係話，如果今日嗰個人唔交租，踢佢又唔肯走。如果喺你個 property 即係可能你個物業裏邊做一啲違法嘅嘢嘅時候咧，咁其實你長遠嚟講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嗱，咁喺呢一度咧，想同大家解釋一下咧，就係譬如頭先好似阿 Kinson 講咗話，
呢一個嘅GIC 啊擺定期，譬如話咧 say 我哋收咗1000蚊嘅利息翻嚟，經過 GIC， 如果我稅網係30% 嘅時候咧，咁我就要交300蚊稅啦。咁喺呢個圖表嗰度咧，大家睇到咧中間嗰度係有個叫做 inclusion rate 嘅字眼嘅。咁呢個咧就係話我哋到底收翻嚟嘅收入到底有幾大嘅百分比係需要去報成為收入而要交稅嘅喎。咁譬如話我 GIC 啊或者出糧嘅話咧，100% 全部 total 咧都係要去報收入然之後去交稅㗎。咁所以咧1000蚊嘅利息收入咧，就需要報晒收入啦，咁然之後咧，我稅階30% 就要交300蚊嘅稅啦。又打一個另外一個例子啦，就係譬如話我有資產增值稅，好似頭先阿 Kingston 講第二個例子咁啦。咁呢個資產增值 capital gain 咧就會睇到個 inclusion rate 咧，大家係50% 嘅，係50%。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譬如話有個資產增值層樓買翻嚟100萬，賣出去150萬，賺咗50萬喎，咁唔使全部報晒收入嘅，只係需要一半咧，即係50% 係去報收入嘅，即係25萬。咁而係相對嚟講咧就會係平咗啦個稅。咁而呢個 inclusion rate 呢個字眼就好緊要，對於我哋之後講嘅嘢，因為 inclusion rate 越低，即係話我需要報嘅收入咧就越低啦。好啦，大家今日都睇咗呢個 video 一段時間啦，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講呢個終極退休收入慳稅嘅秘技大公開㗎啦。OK，咁其實咧我哋好多人咧，其實一生人裏面做嘢啦，都好努力咁樣儲錢係為咗退休啦。咁其實當你退休嘅時候咧，好多收入嘅來源咧，亦都會令到咧，你會跌咗落去個高稅階嘅陷阱裏邊㗎。不過咧，我哋今日咧而家就會係公開一個低成本、低風險，仲有稅務優惠嘅策略俾大家嘅。咁其實咧 Emma 呢個咧就係叫做加拿大系統性嘅提款計劃啦。咁英文咧就叫做 Systematic Withdrawal Plan。咁我哋以下咧都會叫佢做叫 SWP 㗎啦，簡單嚟講。咁其實佢係點運作咧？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將你嘅退休嘅儲蓄就變成一個退休嘅收入。咁佢嘅好處係啲乜嘢咧？嗱，我覺得佢呢一個係低成本啦、低風險啦，同埋低稅嘅被動收入來源嚟嘅喎。咁其實佢定義係啲咩咧？就話喺你嘅投資裏邊咧，其實定期定額係裏邊可以攞啲錢出嚟用嘅。咁喺我講話定期定額，咁係咪冇靈活性咧？又唔係嘅喎。譬如話今日我選擇想喺呢個月或者呢一年係攞呢嚿錢嘅時候咧，或者話我想嚟緊出年每一個月嘅時候攞多啲或者攞少啲，亦都係可以嘅。咁仲有嘅好處咧，就係話因為其實擺落去嘅投資部分咧，亦都係會持續性咁樣增長嘅，所以咧其實亦都有機會呢一個提款嘅延續性嘅可能嘅喎。哇，Kingston，其實咧 SWP 咧真係有好多好處嘅喎。嗱，好似我哋頭先講過，譬如話GIC 啊，同埋呢一個嘅capital gain 點樣去打稅啦，佢哋嘅 inclusion rate 會係100%同埋50% 啦。咁而我係用 SWP 攞錢出嚟咧，其實根據我哋嘅經驗嚟講嘅時候咧，其實最多咧個 inclusion rate 都係2成嘅啫。換句説話嚟講咧，即係如果我收1萬蚊嘅 SWP 翻嚟嘅時候咧，其實只係需要報大概2000蚊到收入，然之後先至去交稅嘅喎。咁即係話，如果我嘅稅階係去到30% 嘅時候咧，咁大概我要俾嘅稅都係600蚊樓下嘅啫。其實咁所以相對嚟講係非常之抵㗎。咁同埋咧呢一個 SWP 咧係有一個持久嘅現金流啦，同埋咧好多我哋嘅客人咧，佢哋不斷嗰個 SWP 個 account 咧，亦都要有不停嘅增長添㗎喎。咁所以咧我哋越使咧嚿錢就越大添嘅，可以係。咁另外啦，咁 SWP 頭先你都講過啦，就係有個靈活性喺度啦。即係話如果譬如話我今年唔需要使咁多錢，我可以將我嘅收入個額調低啦。又或者如果我需要嘅收入係多啲嘅時候咧，我又可以將佢調翻高。甚至乎如果我突然間需要使一嚿錢，或者譬如話我要去買架車咁樣嘅時候咧，我亦都可以喺翻我個 SWP 戶口裏邊咧攞一嚿錢出嚟去用嘅喎。咁咧變相咗有個靈活性喺度啊，真係。咁相對嚟講，假設如果我真係今日擺咗去 GIC 嘅話，我未必攞到出嚟嘅喎，其實。好啦 Emma 嗱，頭先我哋解釋咗咁多啦，咁或者我而家攞一個真實嘅例子，究竟 SWP 係點樣 work， 同埋你頭先講嘅 inclusion rate 嘅嘢係點計咧？咁譬如話頭先我哋講過啦，有 GIC 啦 inclusion rate 100% 啦，capital gain 嘅 inclusion rate 係50% 啦。咁即係話其實如果我哋嗰啲錢係收到嘅時候咧，我哋打稅都係會比較高嘅。咁呢個咧SWP 咧，其實我哋亦都好多客人都中意做呢樣嘢。咁所以其實而家你可以睇翻呢個例子咧，就係話
我自己有一個 client， 其實咧佢每個月咧喺呢度咧係攞1500蚊出嚟嘅。咁其實一年即係攞咗18000蚊啦 ，OK？ 咁嗱，譬如話，如果我用翻當如果呢個係 GIC 賺到18000蚊攞呢個例子嘅時候，其實我100% 我要打當係18000蚊頭收入，要 base on 18000蚊嚟打稅嘅喎。如果我呢個真係當係 capital gain 嚟講嘅時候，18000蚊嚟講都係9000蚊50%，9000蚊係當我收入啦，咁9000蚊都係打稅喎。但係嗱，你會見到咧，其實而家我哋咧亦都擺埋張2022年嘅 T3 run slip 喺度嘅。嗱，你會見到咧，2022年咧，你會見到佢喺 capital gain 度嚟講咧，雖然都係攞咗18000蚊出嚟，但係咧佢嘅 capital gain 咧只係1184個4毫4嘅啫。咁所以你會計翻個 inclusion rate 咧，就係大概4.1% 左右。嗱，咁你話2022年嘅時候個市場做得唔好喎，個 inclusion rate 係低，咁亦都好正常啊，係咪？咁但係睇翻2021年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會記得咧，2021年咧其實市場係做得最好嘅。其實嗰年咧都差唔多叫做破晒所有紀錄或者破晒所有個 record。咁會見到佢同樣都係攞18000蚊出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呢張T3 呢張 slip 嘅時候咧，佢都係俾6597個6毫4嘅 capital gain 嘅啫。咁所以佢話個 taxable amount 咧，其實佢一半啦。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佢 inclusion rate 咧都係18.3%。所以如果我喺一個市場唔係好好嘅情形之下，你會見到個 inclusion rate 係去到極之低。如果譬如話個市場係做得好好嘅時候，佢個 inclusion rate 係會高咗，但係都唔會去高到去好似普通 capital gain 咁樣，個 inclusion rate 係50%。但係唔好忘記啊，攞個錢出嚟都係18000蚊一年。即係話每個月都係定期定額咁樣攞1500蚊出嚟用啦。咁其實點解會有高與低咧？其實譬如話2022年嘅時候係一個唔好嘅年份嘅話咧，咁你會睇到咧喺嗰張 T3 度咧，其實佢會係有啲dividend 就派咗出嚟啦，即係嗰啲分紅嘅股票咁有啲 dividend 派咗出嚟啦，同埋咧佢亦都會有當然會有 capital gain 係 realize 咗 at the same time，咁佢會亦都有啲 capital loss 嘅，咁所以咧兩個咧又會係對沖翻啦。咁所以咧，我哋喺2022年嘅時候咧，就會睇到一個相對嚟講好低嘅一個 inclusion rate 啦。嗱，譬如話好似2021年係睇一個好年啦，你話破晒紀錄係咪？咁就會見到一個高啲嘅 inclusion rate 啦。原因咧就係因為嗰年賺咗嘅股票咧，咁基金經理咧都會有一個買賣，咁就會 realize 到多啲嘅 capital gain 出嚟啦。咁所以咧，大家就會見到有時會高，有時會低，而大概根據我哋過往經驗咧，係唔會過20% 嘅 inclusion rate 嘅喎。咁大家咧亦都可能會留意到咧，就係有啲年佢哋喺個T slip 上高咧係會有派呢一個嘅分紅 dividend 嘅。咁有啲年咧亦都冇嘅喎。OK， 咁就其實呢個咧係關乎於嗰年到底嗰個基金經理有冇轉換到某啲股票啦，同埋嗰隻基金到底嗰年有冇派分紅出嚟啦。咁有時或者我哋個投資組合裏邊係冇買呢一個嘅分紅股票或者分紅基金嘅時候咧，亦都會係冇呢一個嘅分紅嘅喎。咁所以大家咧都會見到有時有啲 T slip 上高係會有分紅，有時咧就會冇啦。咁但係大部分情況底下咧，我哋做 SWP 嘅時候咧，最大部分嘅收入嘅來源咧都會係睇到係一個 capital gain 嗰個增值裏面嘅。喂，Kingston啊，頭先咁我哋都講過話，譬如 SWP 又可以攞到個定期嘅收入來源啦，同埋亦都低稅率嘅。咁其實你覺得 SWP 最適合係咩人咧？嗱，其實我哋做咗咁多年咧，其實基本上我哋會覺得有3類人咧係會比較適合呢個叫 SWP 嘅。首先第一類人嘅時候咧，就話你係需要有一嚿錢嘅。咁你話嚿錢係有幾大咧？咁其實大有大嘅做法，細有細嘅做法。咁其實簡單嚟講，如果你嚿錢係夠大嘅時候，你每個月或者每年嘅錢你咪可以攞多啲咯。如果你嚿錢係細嘅時候，你每個月嘅錢咪可能會攞少啲咯。呢個係第一類嘅我哋嘅客人啦。第二類嘅客人咧就係希望喺退休嘅時候咧有一個穩定收入嘅。第三咧就會係希望喺退休嘅時候咧，因為你知啦，退休嘅時候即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講過就話，可能有啲 RSP 啊、RIF 啊或者 pension 啊嘅時候，亦都好多唔同嘅稅務啦。咁亦都希望喺退休時候咧係減少稅務嘅人咧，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做咗咁耐咧，其實呢3類嘅客人咧係最適合做 SWP 咯。咁其實
譬如話我哋SWP 有時用就好用啦，咁但係其實咧有啲嘢都要注意嘅。咁譬如話，如果我哋攞錢嘅速度係大過我哋嘅回報咧，咁我哋嘅本金咧就可能會縮細啦，係咪？咁係有個風險喺度嘅。又或者好似2022年咁嘅時候咧，其實個市場有波動啦，咁都會影響到我哋嘅本金嘅。咁但係當然呢一個咧，其實如果通過我哋嘅諮詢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幫大家做好一個風險嘅評估，同埋又做適當嘅 risk management 嘅。好啦 Emma 啊，咁我哋即係講咗 SWP 咁多嘅好處啦，咁其實係咪真係適合你咧？咁其實最緊要咧都係要同我哋 make 個 appointment 去做一個諮詢喎。咁其實頭先我咧亦都會講到咧，就係話其實適合邊幾類人啦。聽落去咧就好似話啊，適合淨係啲退休嘅人士會多啲。咁可能而家你睇緊嘅你咧，你未到退休嘅時候咧，咁你做唔做到 SWP 啊？其實都有機會做到，亦都可以做到嘅。甚至乎喺呢個時候，我哋點樣去幫你去籌備一個 SWP 嘅開始，亦都係可以嘅喎。所以最重要咧就係喺呢個 QR code 裏邊，同我哋約一個時間做一個單對單嘅諮詢，咁我哋就可以話到俾你聽，究竟 SWP 啱唔啱你，或者係點樣開始啦。最後咧，我想問下大家，到底大家每一個月喺加拿大退休嘅被動收入，到底想有幾多錢呢？喺下邊不妨留言俾我哋啊！時間嚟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想完善制定你嘅財富投資、稅務、退休保障同埋傳承規劃嘅話咧，而家有個優惠俾你，即刻掃一掃呢個二維碼領取優惠。我哋嘅持牌顧問會為你做一個加拿大全方位財務分析，為你提供一個單對單個人理財同埋投資嘅策劃建議，絕對唔收諮詢費。你仲唔立即行動？如果你未 ready 做諮詢，又或者有其他問題嘅話，不妨 WhatsApp 我哋啊！如果今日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留個言、俾個星星 emoji 我哋，咁樣可以幫到我哋 YouTube 嘅演算法，亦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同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多謝繼續支持 Novello Wealth。